你個温泉酒店嘅計劃唔使跟進咩？你個仔唔係要打住胎日日坐喺 office 先可以跟進到嘅？好似我而家咁啊，食住早餐，左手我要出緊規劃設計圖，右手我要簽買賣土地合約，所有嘢都喺我無形嘅掌握之中。喂，咁預計個規劃幾時完工啫？等我哋全家一齊浸下温泉，捧喺你場啦！咁咪要問下老細啦，佢俾錢俾得快都好快啊！合約講明要落實咗土地使用權，而係先俾第期錢嘅。 我都系尊重合约嘅精神啫。喂，咩事咁紧张啊？咩话？天伦国际嗰块地卖俾第二个，早今日签约。我要见 Stella 蔡小姐。蔡小姐佢而家开紧会，有冇预约噶？我叫华振邦，我而家就约佢，我急事要即刻见佢。 唔好意思啊，如果你冇預約，我哋唔可以俾你入去噶。麻煩你簽唔簽收啊？先生，合約一式三份，如果冇問題嘅話，我哋俾老闆簽咗名之後，呢一次嘅土地交易就可以完成噶啦。黃生，啲資料核對過曬，冇問題噶啦，而家淨係爭最後買賣雙方簽名嘅咋。嗯。Stella， 唔該曬你啊，真係辛苦曬。我一啲都唔辛苦，你做咗咁多嘢啊，一句怨言都冇，你最辛苦嘅真。先生，你唔入得嚟㗎？點解你要反我張快遞賣俾第二個啊？佢係嚇我，又係嚇，佢出咩條件我都可以出㗎？$480,仲低過我$200喎。先生，唔好意思啊，我哋咧喺度開緊會，麻煩咧你出一出。OK，唔係價錢問題，你同我講咩問題啊？之前開會你都唔同我講嘅。 荣小姐，究竟发生咩事？嗰笪地究竟系卖俾边个嘅？秀峰啊，系咪有啲咩误会啊？使唔使帮你叫保安啊？咁啊，秀峰，荣秀峰，你唔系 Stella 蔡思丽咩？我先系 Stella 蔡。Stella， 唔使理佢噶，系啲人买唔到地啊，唔抵得上嚟捣乱啫嘛。荣小姐系嘛？你知唔知我告你诈骗噶？ 先生，麻烦。呢位我哋嘅老板倪天恒先生。倪生你好，我叫荣秀峰，系乐安居地产代理嘅代表，今日约咗倪生你签土地转让合约嘅。倪生，我哋好有诚意收佢你哋公司喺北京延庆园嘅地皮。我叫华振邦，系国威钢材集团嘅代表。国威钢材，咁华文行系你边个？系我阿爸，系咩？倪生。 再商言商，我俾对方买家出高$200,你冇理由有钱都唔赚嘅。倪生，我相信$200对你嚟讲简直九牛一毛啦。既然你都应承我个买家进行交易咯，我相信你一定会遵守诺言嘅。我冇听错嘛？你同人讲诺言啊？你面皮都几厚喎。如果$200对倪生真系咁关键嘅，我好相信我买家亦都好乐意重新出噶。后生仔女唔好净系识讲钱啦。 有冇兴趣欣赏我啲收藏品啊？我嗜好咧就系收藏雅迪高墨水笔。呢度由1893年至到1987年限量珍藏版，我大部分都有。呢支咧就1922年嘅 Tutan， 系雅迪高为咗埃及法老王图坦卡蒙嘅墓穴出土而推出嘅，非常之珍贵。 今时今日做生意咧，真系好似打仗一样，所谓兵不厌诈。如果你想做成一单生意，用一啲手段，我觉得一啲问题都冇。问题咧就是、你识唔识玩呢个游戏？唔单止要识玩，仲要玩得精，否则你就自取其辱，甚至引火自焚。你讲得啱，一个普通人有咩理由有钱唔赚啫？但我倪天恒呢？ 我赚嘅钱就用我高兴，我开心，我先至会赚嘅。你哋而家咪好心急，想知道我将块地会卖俾你系边个咧？你唔需要咁心急啊！我哋大家玩个游戏先啊，好嘛？我呢度咧，仲差一支1969年嘅 Montane， 呢支笔系为咗纪念第一个征服欧洲最高峰白朗峰嘅帕加医生。 咁喺筆帽上面有個雪花圖案，其實就係白朗峰嘅鳥瞰圖。
如果你哋邊個揾到呢支筆，我就將呢塊地賣俾邊個。幾好玩，夠曬刺激，我贊成。我一向都中意向難度挑戰嘅。你可唔可以俾多少少男士嘅風度咧？我都冇呢個必要咯。咁好啊，我讓你咯。橫掂俾你行先一步，你都唔會贏到我。我一向都好公平啊！你唔好讓我，我亦都唔會讓你。我真係覺得呢個遊戲越嚟越好玩。本來我唔一定要呢塊地嘅，中國咁大，有錢你方買唔到地啊。不過見大家爭得咁高興咯，咁啊冇理由中途退出咁掃興噶。我手頭上唔係淨係得一個客，香港咁大，周街都係客啦。有本事你驚我揾唔到生意咩？不過教訓下啲自以為是、自命不凡嘅人，當做善事都唔虛。係應該即刻陰得嘅你，講得大話多俾雷劈噶。多謝你提醒咯。不過你放心，我揾到支筆之後咧，會第一時間通知你嘅。我費事你嘥時間啦。大家咁話。總之一定要係雅迪高69年 Monting 限量珍藏版。嗱，再唔係問下啲行家睇有冇？錢唔係問題啊。你知唔知古董係咩啊？古董係有錢都未必買到噶，係你定唔係你都要講完噶。我淨係信事在人為嘅啫，拜託曬啦！一有咩消息通知我。嗱，錢真係唔係問題啊。我求你答我一隻問題啊！唔該曬。啱啱收到一位榮小姐嘅傳真，佢想同大家幫下手揾一支雅迪高69年嘅 Monting 墨水筆。唔該，大聲啲。對榮小姐係好有紀念價值嘅。紙筆係佢爸爸送俾佢12歲生日禮物，之後佢又再冇見過佢爸爸，因為佢爸爸遇上咗沉船嘅意外。呢支筆一直陪伴住榮小姐成長，點知上個月榮小姐俾人搶咗個手袋，連支筆都冇埋。各位聽眾，如果你手上面擁有呢一款筆，又或者知道邊一位朋友會有，而佢哋又肯割愛嘅話，可以即刻打電話嚟，榮小姐願意以厚酬答謝。電台廣播呢招得喎。嗰啲咁鬼假同咁鬼煽情嘅故事系你先作到，服鬼啊你！喂，都系，系啊，嗰支筆對我真系好重要噶，40,000蚊，冇问题。不过你可唔可以话俾我听，支筆杆上面系咪写住4821呢一组数字噶？真系有，差馆见啦。又系白撞。試下佢啫嘛，當真當3歲細路啊，仲話要40,000蚊。有一個當你3歲細路啊，聽啦。今次唔好玩嘢。喂，榮小姐啊，我姓吳噶，我應該有你想要嗰支墨水筆啊。真嘅？雅迪高69年嘅 Monting 啊嘛，係紀念第一個登上白朗峰嘅人噶嘛。本來支筆係我阿爺噶，而家佢人都去咗咯，我留嚟都冇用啦。咁我想问下你，支筆杆上面系咪写住4821呢一组数目字噶？冇啊，不过个筆冇有个雪花图案噶嘛。吴生，你喺边度啊？我即刻嚟揾你啊！最新劇集《逆天奇案2》已经喺 TVB Anywhere North America 上架啦！北美嘅观众仲等咩啊？快啲去下载呢个 Apps 嚟煲剧啦！